好啦，咁依家就嚟到呢間叫做雲來客棧啦。咁個環境就係咁樣啦。咁啊入去俾大家睇下佢內部嘅前台嘅環境係點樣啦。聽講呢間就係網紅店、網紅嘅酒店嚟嘅，喺溫泉入邊。咁我入到嚟咧，又寫住個長城咁樣啦。咁啊有啲懶人梳化俾你瞓嘅。咁啊呢度仲有啲凳仔俾你坐啦。呢度個前台個馬車咁啦。呢度仲有啲擺設啦。呢度仲有個轎喎。跟住呢度仲有啲房價。咁我喺美團買就2250兩人，包埋浸溫泉，包埋大餐廟會就抵啦。咁啊呢度上去啦，電梯大堂。咁啊係咁樣嘅。咁啊呢度有呢啲啦，呢度仲有個雲來湯館，呢個雲來客棧住客專用入口，咁呢度行出去浸溫泉又好近啊。咁啊呢度係搭 lift 啦。咁佢呢度就佢個 lift 嘅風格喎，係模仿緊個廁所喎，幾得意喎。咁佢而家2樓一出嚟啦，見到咧呢度有隻龜啊，咁啊有啲日式嘅風格啦，咁啊就寫住咩富財啊、和合啊、安康咁樣嘅。咁我就喺呢間203房啦。咁然後佢嘅走廊咧就係咁樣嘅，203房咁樣，佢都有啲聖誕物咁啦。咁啊佢走廊都好特別嘅，就咁樣，全部都係日本嘅風格啦。咁啊有隻貓仔咁啦，咁都幾特別嘅。咁佢門口咧都有啲空氣淨化機嘅喺個走廊嗰度度。咁啊仲有呢啲叫做飲水機啦，咁啊免費飲用啦，大杯酒。咁都幾大嘅。咁呢一間203號房啦，咁啊見到係啲日式風格嚟嘅，亦都係我哋今次個行程喺度住啦。咁我哋係買咗嗰個2人飛啦，咁樣就今日係12月30號就要補差價，就係2250度啦，係座廁嚟嘅。咁啊有個好特別啦，就係呢度有張凳仔啦，同埋一塊鏡啦，就好似你日本澡堂咧沖涼咁樣嘅。呢度咧佢係有提供埋嗰啲溫泉服係俾你哋着嘅。咁呢個就係女裝啦，呢個就係男裝嚟嘅，咁都係免費嘅。咁啊下邊仲有個保險箱啦。咁然後呢度就係佢哋嘅洗手台啦。咁然後呢度仲有個抽濕機喎，同埋有呢個空氣淨化器喎，都係免費使用嘅，包埋入邊。咁仲有部電視仔啦，然後咧佢就係屬於啲榻榻米嚟嘅，啲榻榻米咁樣嘅，就俾你瞓啦。中間仲有張台喺度咁樣嘅。咁我呢度仲有得睇風景喎，有個窗啦，可以拉窗簾咁樣。咁佢個御溫泉個內部環境就係咁啦，呢個御溫泉度假村，咁啊都幾好睇咁樣嘅，咁啊都幾大嘅。咁佢呢度有得租單車啦，不過我哋買嗰個美團飛咧，佢就包埋個單車券俾你踩2個鐘嘅，咁啊都幾過癮嘅。咁啊佢就係踩呢啲單車嘅，2個一齊踩咁。咁隔籬仲有個兒童嘅單車區啦。